我而家要講嘅係第20題啦。咁首先 diffraction 呢，因為就係600 line per mm，所以就等於1乘以10嘅負3 over 600個 meter 啦。咁然後呢，因為 in red line 嗰度呢line size 就等於657 nm 啦，即係等於657乘以10嘅負9咯。咁然後用d sin data 等於 n line size 就可以計到呢 n 呢就等於2啦。咁然後喺violet light 嗰度呢，佢就係438 mm，然後就係就可以又係用 d sin data 等於 n line size，然後計啦，就可以計到 n 等於3。咁所以答案呢就係 A 啦，red 就係2，然後violet就係3咁樣啦。